中山市區最平屋苑啊，總價先10幾萬啊，樓下就係咁大型嘅商場啊，行街睇戲冚茶茶，你想點話就點話，一齊示範單位睇下。而家嚟到我哋屋苑入邊啦，嗱，我哋屋苑嘅話其實環境亦都非常之靚㗎嚇，大家見到。而家我哋賣緊嘅話就係我身後呢2棟啦，係帶一個小區嘅封閉式管理咧，都比較安全啦。嗱，咁身後嘅話就係我哋而家一間窩翠公寓啦。我哋呢度咧好就好在可居住啦，亦都可以俾酒店嚟託管嘅。咁自己住嘅話就簡單啦，直接嘅話到時我哋送埋你全屋家私家電啦，你直接嘅話就拎包入住啦。咁如果係選擇咗我哋一個酒店託管嘅話咧，保底都有1350到1600蚊嘅一個收租㗎嚇，回報率非常之高㗎嚇。咁呢度嘅話咧，同埋頭先阿 Sam 就喺我哋一個商場開頭啦。咁其實隔離嘅話仲有2個都係比較大嘅商圈嘅，咁就3大商圈圍繞啦，保證佢一個出租率係相對比較高㗎。同埋呢度咧，亦都係一個雙地鐵口嘅物業嚟嘅。我哋呢度距離中山站啦，或者中山北站嘅話，同埋將來中山嗰個火炬地鐵站，亦都係非常之近㗎，好正㗎呢度。跟我上去示範單位睇睇先。